Hello，大家好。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下咧，我哋呢個工具嘅，因為咧同埋呢個工具咧，好多時候都會比較上適合一啲咧快速消費品。咁因為佢好多時候咧啲快速消費品咧，好多時候好似 target 好即係乜人都 target 咁樣啦。咁其中但係裏邊又唔可以話冇分啲 niche 啊，冇分啲 target audience 啊。咁今日呢個工具咧，我哋因為好彩呢個工具裏邊又包括埋香港，咁咧就可以睇下點樣可以利用即係人口普查嘅 data 之餘，又可以 track 埋佢嗰個啲人嘅手機平日嘅動向去邊度出沒，兩者夾埋之後，我哋可唔可以做到一種嘅 targeting？又精準之餘咧，又唔會太 niche，亦都揾到呢班人。同埋咧，好多時候呢啲資料咧，可以唔淨止用喺個 digital 嘅世界裏邊，可能可以用埋喺啲 out of home 啊，一啲其他嘅媒體裏邊，咁就皆大歡喜啦咁樣。咁所以我今日去展示一下呢個點樣去做嘅。OK，好。咁我哋而家咧，我哋首先嚟到我呢個工具咧，叫做 Audience Explorer 啦，個名啦嚇。唔知有冇型就係你自己決定啦。咁全世界咧就咁多國家喺度啦，咁其中一個地區啦就我哋啦，香港啦，咁好難得都加埋落去。咁我哋入去睇下點做先。點解又有個案例去睇，即係講下俾大家睇，原來可以咁樣做法嘅咁樣嚇。咁我哋呢度裏邊咧，我哋首先咧就去呢度裏邊入去香港睇睇先。叮當咁樣啦嚇。咁入咗去之後咧，我哋第一樣咧乜都唔理智咧，我成個區一齊睇一次。咁呢度裏邊我睇緊啲乜咧？嗱，係咪香港呢啲咁樣一個個區咁樣啦嚇？咁呢度裏邊睇緊咧就係話攞最新一次嘅人口普查裏邊咧睇到嘅所有嘅資料，每一個區裏邊分到嘅資料啊，或者係呢啲平均收入啊，佢有幾多嘅 employment status 啊，年齡啊，講緊啲咩語言啊屋企講咩話啊咁樣啦，有冇結婚啊咁樣樣。好，咁呢度我攞一個實例，因為最近咧有個客問我哋買啲都係快速消費品啦。咁佢話而家好多時候咧家庭變細啦，我哋嗰啲產品咧就冇話一家10個人一齊用嘅，佢變咗細包裝，咁變咗佢想揾啲咧就係可能啲即係一人嘅 household，咁可能佢就要當係煮食嘅嘢啦嚇，當係即食麵又好，蠔油又好啦。咁變咗咧，佢又想揾啲咧一個人嘅，即係屋企一個人嘅，咁佢變咗可能佢係方便煮飯，又唔想成日叫 Food Panda 咁樣啦嚇。咁呢度裏邊咧好彩你見到呢度有喎一人嘅 household 喎，OK。嗱，咁我撳落去睇睇先，咁裏邊咧就會睇到有個眼睛就係話我睇下響邊區先。咁如果睇啱係啦，咁就相睇咁樣啦，睇過覺得 OK 咧，先至撳呢一個咁嘅漏斗咧，咁先至結婚先攞佢出嚟。我哋用隻眼睇下先嚇。一人區香港邊度多啊？咁樣，睇到啦。咁嗱呢度裏邊咧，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喺呢樹裏邊咧，綠色嗰啲就多嗰啲，紅色嗰啲就係少嗰啲。咁你會見到原來一人 household 啲地方就喺呢啲地方度嘅，咁樣知道咗啦。OK，好，咁我啱用啊，啱使啊。咁我結婚啦嚇，我用呢個 filter 啦，乒乓咁樣入到去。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淨係攞綠色嗰啲出嚟睇啦。好咯，咁世界冇咁簡單啊，係咪啊？咁下一步啦，見到個population 都有200幾萬人啊嚇，咁裏邊亦都可以見到 daily 嗰個曝光，每一個嘅曝光都可以去到成8000次啊。好，咁呢度睇到晒啦。咁但係咁，我呢個產品咧有分男女嘅，當係咁先啦嚇。男仔咧就係運動一族嘅，女仔咧就靚嚇，中意beauty 嘅，咁先算啦嚇。咁我哋喺呢度裏邊咧，因為已經揾到呢班人出嚟啦嘛。OK，咁我哋下一步咧就去，咁下一步 sensor 唔會問啊嘛，唔會問你中唔中意踢波噶嘛，係咪先？咁我哋呢一部分咧就要靠佢平日嗰部手機喺啲咩地方出現啦。咁呢個係最冇得講大話嘅，因為你追蹤住你係咪先啦？咁咧我哋睇下先啊，我哋 explore 呢個 audience，喂，見到晒啲 audience 咁樣啦，咁呢度分咗呢啲，頭先咪話講嗰啲即係運動人嘅男仔嗰隻嘅，撳落去睇下先。嗱，咁我哋點為之定義啲運動人呢？咁你見到嗱，經常喺嗰啲 stadium 嗰度見到啦，大球場啊嗰啲咁樣啦，或者啲 sports facilities 啦，打籃球啊、打足球啊咁，即係唔係得個睇字喎，打埋一份嘅喎，要喺嗰度出現嘅喎，或者喺嗰啲 grassroot pitches，即係話有陣時有啲細足球場啊嗰啲咧，咁都會喺嗰啲點嘅地方出現。好，我就咁樣即係嗱，攞埋 census 嘅 data，攞埋佢邊度移動啊嚇，而家兩溝，咁我哋就一齊咁撳下佢，乒乓咁話係咪咁兩溝啊？係啊，咁 confirm 啦
出到嚟見到就係呢啲地方啦。OK， 嗱你見到咧佢呢個揀擇出嚟嘅好處咧就係話，因為我哋嘅 budget 係有限㗎嘛，我唔可以我無限啊，跟住全港咁審啦，冇所謂啦，係咪先？但係呢度裏邊咧你可以咧有深色、淺色啊，全部出到晒，知道擺喺邊啲位嗰度，咁呢啲咪出現我哋要嗰隻人咯。好啊，頭先有講嘅有分男女噶嘛，係咪先啦？咁女仔嗰邊我專登講誇啲啦。咁喺呢度裏邊咧，我就要 compare 另外一種 audience。呢種 audience 咧就係嗰啲 beauty lovers，呢啲靚靚妹。OK，咁點為之係 beauty lovers 啊？就係響嗱，呢啲牌子啦出現過咧，SK-II 啊、Chanel 啊、Shiseido 啊，買靚靚嘢啊咁樣啦。咁好啦，咁我呢班人又會係點嘅咧？咁樣啦。咁你如果見到呢度有個綠色同藍色咁比較，咁咧呢度裏邊咧就可以 compare 下佢啦。OK。睇得出嚟，一眼都睇到有唔同啦。嗱，呢度嘅綠色呢度冇咗啦，呢度有嘅藍色呢度冇咗啦。咁變咗咧，你喺一個 mask 嘅世界裏邊咧，你仍然可以做到一啲好 niche 嘅嘢。攞住香港政府 census data 準都冇咁準啦，跟住攞住我哋獨有嘅追住佢部手機咁出現，兩者夾埋之後咧，出到嚟嘅效果咧，就係話可以 mask 之中咧，亦都可以好清楚咁樣 target 到佢哋。咁從而亦都可以咧，呢啲地方咧，有冇 out of home 牌啊？會唔會有啲係喺呢個角落頭把度啊？即係其實又平又好嘅，咁但係原來又滿晒我哋啲 audience 嘅，咁我哋就可以執靚雞啦，唔係叫執死雞啦，又可以平啲買到個牌之餘，咁我哋而家嘅 programmatic 亦都可以咁樣去買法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嘅啫。咁你如果睇到原來你個 audience 就係遇到一個情況，就話睇落又好 master， 但又有啲 niche 咁我哋點幫到你咧？咁你揾一揾我哋可以幫你做一個咁嘅 analysis。咁我哋就清楚晒啦。好，唔該晒先。